李華明就講到實話。李華明因為係啦，佢就真係即係退休啦。同埋李華明話會爆社民連大鑊係咪真嘅咧？即係爆話毓民同埋大家。我真係唔知喎，我就唔係好知報紙咁講。我唔係好知社民連啲大鑊嘅。佢成日話喺立法會見到毓民同大嚿私底下同啲建制派議員官員好 friend。咁就唔使李華明講啦，不既然成日見啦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劉江華話佢同黃毓民都成日好多偈嘅嘛。但係呢個係咪問題嚟咧？其實即係平時鬧到你咁鏡頭前啊細，跟住鏡頭後啊喺度傾攬攬。咁，我覺得佢哋要解釋咯，即係譬如我哋喺議會裏邊，我哋用理性去批評，係嘛？批評完之後，跟住喺之後理性嗰個嘅討論，係嘛？咁跟住就話大家食飯傾，我哋食飯我哋都唔會同佢攬頭攬頸，但我見到佢哋真係同嗰啲官啊攬頭攬頸啊，好熟喎。但係企喺面前又掟蕉咁掟，跟住又鬧狗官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即係你問我個感覺咧，我見到係咁咯。明白係嘛？咁所以李華明佢話佢爆嘅，咁其實啲咩秘密嚟啊？所有立法會議員都知㗎啦，我哋都知啦。其實呢啲我知啊，市民啊，我都好驚奇，我睇咗。我相信市民就唔知，但係就喂呢個真係事實嚟嘅。即係你哋都覺得都係問題嚟嘅，即係佢哋需要解釋。我哋就覺得，即係如果你既然喺鏡頭面前你鬧到狗血淋頭，跟住又直情同佢好似擘晒面，點解背後你會同佢攬頭攬頸即係又有秘密攞支詹培忠咁啫嘛？咁你即喺立法會度鬧完，跟住出到嚟話握晒手搭晒膊頭咪有？咁我嗰個佢出嚟握手搭膊頭都係鏡頭前嘅啫喎，鏡頭後我唔見喎。即係呢啲又另外一樣嘢咯，係嘛？即係所以，其實老實講，大家喺觀眾咧就唔好相信，即係政治咧有啲鏡頭前嗰啲嘢反而咧。你走嚟問下我哋啊！但係你信唔信得過先？即係你本身信唔信得過？你鏡頭前鏡頭後有冇分別嘅？你我就冇分別嘅。我所講嘅內容啊，同埋我傾嘅嘢咧都係一樣。我係大情大性嘅，即係你問我啲嘢，我都照坦白話俾你聽。我又唔係好驚得罪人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唯一一樣嘢我自己，譬如我做錯嘢，我會認嘅，係嘛？咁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一個信仰，咁我覺得即係我哋真係要為我哋嗰個嘅信念啊，即係基督徒又唔講大話咁啦。咁又唔係咁樣講。